有啲時候即係病人都會比較擔心自己嘅個人資料會外泄咧，就係譬如我哋啱啱啦9月1號啦 EHR 即係醫健通啊，咁其實就物理治療師啦，同埋嚟緊可能10月就脊醫啦，都會係可以用到醫健通去查閲一啲病人嘅一啲個人資料啦，包括可能佢哋喺公立醫院做嘅一啲檢查啊，做嘅一啲可能驗血啊、放射嘅報告啊。佢哋翻去覆診啊，或者佢哋得到嘅一啲叫做medical certificate 啦，同一時間咧，佢亦都係話俾我哋聽，其實我哋只能夠係索取係一啲必須嘅資料啦，咁而唔應該係檢閲一啲我哋唔係睇緊嘅人嘅一啲資料啦。咁當然佢用呢個醫健通嘅時候，我哋係必先要得到我哋病人嘅一啲同意啦，譬如佢可能要出示佢個身份證啊，或者可能將個身份證插入去個卡機嗰度，咁佢得到佢哋嘅一個 consent 啦，同埋都要做啲登記嘅。譬如個病人用咗醫健通，但係佢就未同意將佢嘅個人資料向我哋去釋放咧，咁佢哋都係要係即係做咗呢個同意先。咁但係